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帶大家去食一間性價比超高嘅隱世私房菜餐廳啊，哥哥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荔灣區嘅連新涌街啦。今日要食嘅咧就係呢間鴨五件啊。咁佢係有免費停車場嘅。咁佢距離地鐵站咧係有啲距離嘅喎。最近嘅地鐵站咧係1號線西朗站 A 出口，要步行2.2公里㗎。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去到西朗站 A 出口之後咧，就坐公交車或者係直接打車，打車幾蚊雞就可以嚟到㗎啦。嗱，呢間咧就係鴨五件啦。上邊咧係寫住欣路嘅，咁兩邊咧就有對聯。我哋而家行入去啦，有隻貓貓看門口喎，白雪雪好乾淨喎。下晝嘅5點鐘先開門嘅咋，而家就啱開門，小貓咪就出嚟迎客啦。咁睇到佢係有好細嘅水池嘅，就有啲新鮮嘅魚喺度嘅，非常之細嘅一個農家菜餐廳咯。就喺呢自建房入邊嘅啫。呢個社區都係一個比較舊嘅荔灣嘅老社區啦。呢個咧就去用餐區啦，大廳一張大台，之後咧有幾個門嘅，入到去就係呢啲細嘅房仔啦。細嘅房仔其實都係等於細嘅一個包間咯，就4人嘅包間啦。你2個人嚟咧都係坐呢種包間嘅，咁係密閉空間，冇窗嘅，有空調。呢個窗係打印出嚟嘅咋，就呢種環境咯，好私房菜、農家菜嘅 feel。坐咗就睇菜單啦。咁呢度最招牌嘅菜咧係韶關鴨五件啊。大份98蚊，細份68蚊啊！呢個鴨五件呢，就係廣東韶關嘅特色菜嚟㗎。五件呢，係指鴨嘅5個部位啊，分別呢，就係鴨頭、鴨脷、鴨頸、鴨掌同埋鴨翼嘅。咁仲有好幾味招牌菜嘅喎，睇埋落嚟啊！口件酸筍田螺煲48蚊，酸筍茄白浸豬脷牛展58蚊，水綠菜炒雞雜或者係炒花肉52蚊，水綠菜炒大腸頭52蚊。五味豬手56蚊，龜頭滑菇仔炆豬尾52蚊，Q 爽柱侯牛筋煲56蚊，秘製煲仔燒汁骨56蚊，酸豉美極生坑魚42蚊，神仙豆腐42蚊，撚手胡絲蝦餃88蚊，呢個咧就要預訂嘅。咁仲有就係龍龜冷水豬肚58蚊，三杯大腸頭56蚊，咁仲有好多菜式㗎。其實呢啲炒菜咧就由32蚊到58蚊之間嘅啫，有得食雞，有得食魚。炒青菜嘅話咧就28蚊到38蚊，主食咧就38蚊到42蚊嘅。後邊都有唔少嘅菜式可以睇睇嘅，有湯、有飲品、有酒水。呢份咧係佢最老嗰份菜單啦。咁仲有啲後生啲嘅，有種覺得老細就係呢排諗到啲咩菜想加落去，就印咗啲咩新嘅菜單出嚟嘅感覺咯。價錢咧都係38蚊到56蚊之間嘅咋。所以咧就分咗好多份菜單啦，咁係有配圖嘅，就係寫咗中文嘅。睇完咗菜單咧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佢喺美團上邊咧有代金券，亦都有套餐嘅喎。套餐嘅價錢咧仲抵食啊，119蚊就已經有個雙人餐嘅啦，包含咗呢個鴨五件啦、炆田螺啦、時蔬，包埋你停車添啦。咁仲有其他唔同嘅套餐嘅，大家可以睇睇㗎。所以就善用一下呢啲 Apps 咯。話晒慳得就慳啊嘛，俾少啲錢食一樣嘅嘢，何樂而不為呢？咁我哋咧就決定要買呢個119蚊嘅，太抵食啦！呢間咧就真係好私房菜㗎，啲台係好少㗎，好似1樓啊就得3張咋。佢樓上咧雖然仲有台，但係都唔多㗎咋。所以建議上嚟食嘅話咧，就要提前一啲嚟咯，或者係提前打電話過嚟預訂咯。咁我哋今日工作日所以咧就唔使訂嘅，5點鐘左右嚟到咧係有空台㗎。蒜豉炒生坑魚啊，超好鑊氣，上到嚟非常之香，聞都聞到有鑊氣除嘅，好正啊！咁係有青椒啦、洋葱啦、生坑魚啦，同埋有紅椒嘅，就係聞上去有啲刺激嘅味道嚟嘅。隻碟都好乾淨啊，雖然私房菜都衞生喎。聞到就覺得好餓啦，就咁試試啊，都幾大條嗰啲魚，好正啊真係！佢嘅生坑魚咧，因為過個油啊，所以就算放凍咗一陣咧，佢都仲係脆㗎，係酥脆㗎，非常之好食，好正啊！呢個生坑魚，因為啲炒菜咧好有鑊氣啊，再加上啊，佢條生坑魚好大條啊，我哋都食過好多餐生坑魚，人哋嗰啲咧係生坑魚魚毛，而呢度咧差唔多係生坑魚魚黃咁大條㗎啦，好有肉啊！炒到條魚仔咧夠晒脆啊，外邊真係脆啊，酥脆嗰種，一啲都唔硬嘅。入邊嘅魚肉咧係仲會有魚肉嘅鮮味喺度嘅，咁佢外邊嘅調味咧係嗰種辣辣地嘅刺激嘅蒜蓉味，好過癮啊，好啱搭飯食啊！
粵北酸筍炆田螺啊！哇，佢啲厚切酸筍好厚啊，幾咁正，非常之厚噶。哇，酸筍就係食螺絲粉嗰啲啊，聞上去浸脆，但係有啲人會好唔中意，覺得好臭嗰啲咧。啲人話臭香嘅就係佢啦。然之後佢呢啲咧睇先係真係田螺嚟嘅喎，短定嘅，每隻螺入邊咧都係有肉嘅喎。咁上到嚟咧，成煲係滾熱辣㗎，仲落咗啲青椒、紅椒、蒜頭嚟調味嘅。哇！梗係要趁熱辣食食佢嘅田螺啦！哇，真係好辣手喎，超辣手嘅田螺，咁大隻㗎，好大隻螺。好熱啦！食田螺就梗係要攞牙籤㗎啦。嗱，咁我係唔食後邊嗰節嘅，主要就係食呢嚿肉。後邊嗰節咧，因為有內臟啊，同埋好多時咧會有籽啊，然之後就覺得唔係好衞生咯，所以食佢前面。大嚿肉，好爽，炒得幾好，好有味。雖然咧就辣味佔上風嘅，酸味咧反而係尾調嚟嘅。哇！真係好辣，但係好過癮。巨型田螺依家好少見㗎啦，咁大隻田螺，仲調味咁正。不過可能亦都因為有少少太過大隻啦，所以我覺得食到最後嗰時咧，會有田螺嗰種泥味喺度咯。主角咁好食，唔知呢啲酸筍又得唔得咧？真係好厚切，好正。你哋中唔中意食酸筍嘅？好脆爽啊！哇，酸味好爆棚啊！嗰個獨特嘅香味都好爆棚啊！哇，如果好中意食螺絲粉嘅，肯定好中意呢個酸筍。而且好嫩啊！呢個酸筍係冇筋㗎，佢咁厚切，應該就唔係啲攞貨嘢，係自己整嘅酸筍啦。問題咧係呢酸筍呢個味啊太有個性啦，中意嘅人好中意咯，唔中意嘅人真係會覺得佢有少少臭咯。廣州好難食得到咁爽咁厚嘅酸筍㗎，好特別嘅一個菜，比較重口味㗎。如果唔中意呢種酸筍嘅話，建議就唔點呢個，因為太重口味啦。鴨五件不過係招牌菜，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嗱，入邊鴨五件咧，呢個咧就係鴨掌啦，而呢個咧就係鴨翼啦，呢個咧就係鴨頭啦。仲有嘅呢個咧就係鴨頸啦，哇，好正啊！落咗紅蘿蔔啦、馬蹄啦同埋薑嚟做味嘅，下邊咧係有個汁喺度㗎，嗱，好結㗎，然之後好似熔岩咁樣好滾㗎，攞沙煲拎上嚟嘅，成煲都好熱啦。而呢個咧就係鴨脷啦，件件都好大嘅，唔細，炆到佢上晒色㗎啦。齊試試佢係鴨五件啦，哦，好辣手啊！好大隻掌翼啊，交慣啊，呢隻係掌嚟㗎，超巨大。好好味，鹹香好味，哇！呢個超好撈飯食，呢個勁香，而且佢嗰個即係有肉鮮味啊，香得嚟啦，係唔冚到鴨嗰啲鮮味啊！個肉真係已經炆到腍㗎啦，但係仲會有少少纖維感喺度嘅，好軟滑嘅肉嚟㗎，幾好食㗎，咁誒鴨掌咧就有骨啦，就方便炆啦，有個過程喺度咧，情趣嚟㗎。鴨掌咧就最多膠質㗎啦，同埋會有啲筋啊，筋咧就口感會更加爽脆㗎。而且咧佢個皮就會比較多，仲會稍為厚少少嘅，因為成日都要攞佢哋摩擦啊，或者係做下運動咁樣嘅，啲皮係稍為厚少少，會有個質感喺度㗎。而鴨翼咧就啖啖都係肉啦，哇！好大隻啊，有半隻手掌咁長㗎。好正啊，好多肉啊！佢咧就唔似啦鴨掌咁有膠質嘅，啲肉咧就更加軟滑啲嘅。哇！但係佢個調味真係好正，呢個調味超好食。即係食晒啲鴨五件之後咧，你可以嘅話，我覺得係可以打包埋佢執翻去撈飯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唔覺得油膩，唔會覺得嗰個香料味太重嘅。佢係有鴨嘅鮮味喺入邊㗎，啱啱好啊！其實佢主要咧係用紅蘿蔔、馬蹄呢啲做調味嘅話咧。佢唔係嗰種一堆粉嗰種叫菜嗰種調料嚟㗎，真係好食㗎，食完唔夠癮學㗎，好香。鴨翼咧，佢肉就最多嘅，亦都最嫩滑嘅。不過咧，食得多就會覺得佢有啲唔夠有趣咯，因為太嫩滑啦，即係缺乏嗰種口感啊。所以鴨五件咧係互相幫對方加成嘅。你食厭咗多肉嘅，可以走去撚骨；食骨食到攰咗嘅，又可以走去食下肉喎。呢個咧就鴨下巴啦，咁佢咧係連住個鴨脷嘅。鴨下巴咧都幾多肉㗎，鴨下巴啲肉咧好似做過運動一樣啊，嗰個纖維感咧好有彈性啊，好香啊，嗰個肉香味仲會更加濃一啲，個鮮味會比較明顯。
其實佢唔止鹹香咁簡單，佢會咗少少個甜味啊，好似馬蹄嗰種甜味喺度咁樣㗎。食落去咧一啲都唔覺得厭㗎，唔寡，係幾好味嘅喎。呢個係對得住招牌菜呢個度喎，個調味真係好正，都唔騷㗎。呢個咧就鴨頸啦，超多依家啲後生仔咧中意攞佢嚟做宵夜啊，或者係啲下酒菜啊，反正就小零食咁樣啦。其實係有肉食㗎，而且好香添嘅。試試呢度得唔得啦？鴨頸嘅肉咧就少一啲，纖維咧亦都粗一啲，但係咧就會有種好襟嚼嘅感覺啊，即係可以慢慢傾偈啊嚟食佢，因為佢呢個調味好好啊，所以佢吸收到個味道之後咧，一路嚼就越嚼越香㗎啦。所以鴨五件咧每件都有自己嘅特色㗎。佢呢度真係好香啊，而且咧睇得出隻鴨咧係好新鮮㗎，所以佢又會有肉香味、肉鮮味喺度㗎，好正啊！我中意佢嘅調味咧唔會太過過火啊，有時重味咧冚咗個鮮味就即係嘥料啦，主要就變咗食口感啦。佢而家就啱好啦，咁可以食到鮮味不特止，仲有嗰個調味喺度喎，睇到真功夫啊嘛！呢一個咧就鴨翼尖啦，所以呢隻鴨咧真係俾齊啊，5件齊晒嘅，嗱好長一隻㗎，因為佢砂煲保溫太好啦，所以有啲辣手啊，所以呢個就等我動一動攤攤先，去餐咯。其實我中意食呢啲要撚骨嘅嘢㗎，雖然即係好似好麻煩咁樣，要吐啲骨頭出嚟，但係又會覺得好過癮喎。你會有嘢做，然之後會享受到佢啲肉更加纖細啊，更加嫩嘅質感咯喎，所以我覺得好正㗎咯。呢個咧就鴨頭啦，就睇上去比較核突啦，又睇到佢眼，又睇到佢個鼻，但係其實食上去咧，佢反而係最好味嘅喎，因為佢嘅纖維感咧係最適中㗎，唔會好似鴨翼咁樣太過軟啦，又唔會話好似鴨頸咁樣太過柴啦，會有一個適中嘅彈性喺度㗎，而且個鮮味咧比較濃郁啊，再加上啊佢又有翻咁上下嘅肉量啊，所以係好襟咬、好襟嚼嘅咯。配菜咧就有馬蹄、紅蘿蔔，嗰啲甜味咧就嚟自佢哋，非常之自然。而且咧，全部都係批乾淨晒皮嘅。咁依家咧有好多餐廳啊，特別係嗰啲大連鎖好偷懶啊，連紅蘿蔔都唔批皮嘅。人哋呢啲小嘅私房菜反而做到好細緻喎。紅蘿蔔批晒皮，馬蹄都係批晒皮，好乾淨㗎。啲配菜做得咁好，梗係試埋佢味啦。呢個咧係馬蹄啊。喂，不好意思。因為呢度好少房、好少台啊，所以就會有啲咁樣行錯門嘅情況啦。馬蹄好爽喎，佢同個汁好搭，入邊嗰個川甜爆汁嘅，外邊嗰個即係嗰個醬個味道啊，又鹹香喎，哇！成個都好正，好享受，好好食。佢呢個醬真係調得超好。跟住試嘅咧就係紅蘿蔔啦，兔仔就最中意食紅蘿蔔，而我咧就麻麻地嘅啫。又幾搭喎，而且炆到入晒味喎，口感唔會太過生嗰種啊，係軟熟㗎。咁佢係冇渣嘅，亦都冇筋嘅，口感唔錯。呢個紅蘿蔔，佢係已經化解咗紅蘿蔔嗰種獨特味道㗎啦，係同嗰個醬嘅味道融合得幾好嘅，就得翻少少嘅蔬菜清甜味喺度，唔錯，我接受到。炒通菜嗰個時蔬咧係有得俾我哋揀嘅，咁佢今日推薦佢哋嘅炒通菜啊，咁我哋就要咗佢啦。係用辣椒同埋蒜蓉一齊炒㗎，好似仲放咗啲腐乳添啊！你睇呢個汁，聞上去咧就幾香下嘅，試試個味道啦。其實呢個調味好好啊，擺入口嗰時咧就已經聞到佢辣椒香味，食落去咧係感受到腐乳嘅香味，就係菜差少少咯，有少少濃。有啲渣，有少少太過粗嘅纖維，爽脆咧真係夠爽脆嘅，就係食到最後口感就唔係完美咯。食材方面就唔會話好頂級嘅，但係手勢方面咧反而係比較高超。一如既往，好食嘅咧就最快食晒嘅，唔好食嘅就食唔完噶啦。食包出嚟埋單啦，驗咗個券先。老闆娘好熟手嘅。熟手必須而家為大佬令付呢度呢數我。哦，好嘅，多謝晒。好嘅，之後就俾埋個尾數。係啊，尾數係48蚊現場俾嘅。多謝晒。嗱，咁就俾咗尾數48蚊啦。而套餐嗰邊咧係已使用㗎啦，所以今餐咧係一共食咗167蚊嘅。依家咧就6點46分，非常之多人啦，樓上都坐滿咗㗎啦。
咁呢度嘅鴨五件咧係必點嘅喎，超好食啊！咁如果你口味係比較老廣嗰種咧，建議就點呢個鴨五件加佢嘅炒菜。佢呢度炒菜好有鑊氣啊，所以冇老點咧都好食噶。咁如果你口味係比較重口味嘅，比較廣泛接受度高嘅話咧，就可以試埋佢嗰個酸筍炆田螺啦，口味係真係有啲重嘅。不過咁樣嘅話，建議你直接點套餐啦，性價比更加高啊！約等於兩個餸啦，送咗個炒菜啊，咁啊會抵食一啲嘅，平一啲啊！我哋食完飯出嚟咧，太陽都仲未落山啊，咁啊逛一逛呢條村仔啊，隔離呢條咧就叫做連山涌啦。一聽個名就知，預祝住喺呢度附近嘅人咧好生得啦。以前啲人住咧都係咁啊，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啊。咁一般咧都係依住呢啲水道一直咁樣嚟起村嘅，因為可以方便飲用啊，亦都方便運輸啊，方便平時生活用啊嘛。涌仔啲水都唔差啊，好清啊，而且有好多魚啊。行過唔覺得有異味㗎，都 OK 啊，就係水好似有啲少咯，都幾悠哉悠哉啊！沿住條涌仔咁樣嚟起屋，呢附近咧係冇咩話要大拆大建咁嘅消息㗎，所以咧係會維持得比較原生態嘅，幾乎都係自建房嘅一個小村仔，路上面咧會有好多呢啲植物㗎，全部都村民自己擺出嚟嘅咋，仲可以聽下蟬叫，好正啊！呢排咧雖然話成日落雨咋，但係溫度唔會太高啊嘛，所以出嚟行一行咧好舒服啊！啲自建房好得意咧，將個陽台伸到去個涌面上面，霸佔多啲空間嚟擺一擺佢嗰啲植物啊！喺出邊都掛滿咗唔同嘅嘢添啊！有啲咧就圍起咗呢啲空間嚟做個小花園，都幾寫意嘅。就係因為自建房，大家都諗住霸多啲面積，所以咧呢樓係比較逼㗎，採光就會差啲，就會成為咗握手樓咯。呢亦都係自建房點解住起身冇咁舒服嘅問題啦。咁一般咧，如果你係買呢種自建房咧，係比較平嘅，咁啊可以後期自己嚟改造一下咁樣噶。不過一般咧國家就唔係好承認嘅，所以咧係冇房產證嘅，就屬於小產權房咯。但係咧就會平時又唔使交物管費啊，頂多係得個垃圾費啊，10零20蚊咁樣咋，好平嘅，即係成本係比較低嘅，就可能對未來會有少少風險咯。行落嚟咧都會聽到有流水嘅聲音。呢條河涌仔真係都幾有活力喎。旁邊呢啲棚咧就全部都係花棚嚟㗎，入邊咧係種滿咗花花草草㗎啦。因為呢度咧係屬於荔灣區嘅芳村花地啊，所以就算依家咧都仲有好多呢啲種花嘅棚㗎。望入去咧全部都係呢啲富貴竹啊。以前屋企咧好中意擺呢啲㗎，所以諗住買呢啲咁大型嘅花草嘅話咧，都係要過嚟芳村呢邊揾咯。係咁沿住條村落嚟，全部都係呢啲花棚。村民主要咧都係靠做呢啲花農為生嘅，真係種滿晒㗎，好茂盛㗎。有時咧仲會開直播添啊，雖然話咁大棵，但係都有辦法幫你發貨㗎喎，運走㗎喎。有啲嘢咧喺南方好常見啦，北方就好少見㗎啦。好似三角梅啊，我哋咪覺得周街都有嘅，唔值錢嘅，但係其實咧將三角梅賣到去北京呢啲地方咧，即係俗稱嘅北方。就會去到1200蚊一棵噶啦，呢啲仲要係比較細棵，大棵嘅話仲貴添啊，係你估唔到嘅價碼。哇！呢間種得好整齊，好靚喎，擺到好正喎，都住埋喺度啊，佢啲晾衫啊有冰箱嘅，睇住個花場啊嘛，唔好有人過嚟偷佢啲花啊嘛，所以就住咗喺度啦。河涌邊有好多黃皮樹啊，都結晒果，熟添啦。咁有冇聽過黃皮樹鷯歌咧？有冇人知道下一句係咩啊？留言話我知啊！小村裏面仲有大公園啊！哇，面積好大啊，而且有好多康樂設施啊。咁地下咧會見到有啲白色質質嘅毛啊。其實嗰啲就異木棉結咗果之後飄落嚟㗎啦。佢未飄落嚟之前咧係掛喺樹上面，就成隻小綿羊咁㗎。所以如果鼻敏感嘅人咧，就呢2個月咧唔好過嚟啦，因為會好多呢啲咁嘅毛毛喺度周街飛嘅，滿天飛嘅毛毛。呢個公園仔都吸引咗好多人過嚟帶細路仔玩嘅。正啊！而家差唔多日落啊嘛，冇咁曬啊，出嚟玩玩，吹吹風係舒服㗎。咁仲種咗啲花嘅添啊！呢個公園真係好靚㗎，所以住喺呢啲村屋好寫意。前面仲有一個祠堂添啊，種咗棵蓮花，哇！真係萬綠叢中一點紅喎。已經5月底啦，蓮花啊真係準備全部都要開㗎啦。想影蓮花嘅就捉緊時間過嚟。仲有種水瓜嘅添啊！哇，成個瓜棚好高好大嘅，秋收嗰時應該唔少嘢㗎，有唔少果實可以收㗎。隔離咧就佢棵黃皮樹啦，都係結晒果嘅。
真係好寫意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快啲俾身邊朋友製咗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